大腸癌咧係香港癌症最常見嘅癌症之一，每年有成幾千宗嘅新症嘅。大腸最後嗰6寸就叫直腸，咁如果仲有生喺呢個位置咧，就叫直腸癌㗎啦。通常切除直腸腫瘤咧，一般就唔會太難嘅。咁但係如果直腸腫瘤係生緊喺個肛門嘅話咧，就連個肛門一齊切除嘅啦。咁以後咧就會靠呢個人工做口去排便㗎咯喎。今集我哋請嚟彭浩峰同大家分享佢有抗癌經歷。介紹翻今集我哋兩位嘉賓先啊，包括有彭浩峰 Peter 同埋臨床腫瘤科專科李慧賢醫生嘅，歡迎晒兩位。歡迎兩位。各位觀眾，如果有任何健康問題想關注咧，歡迎向我哋 Facebook 開 TV 健康關注組嘅專頁留言啦，或者 WhatsApp 我哋都得。同阿 Peter 傾下偈先啦。即係其實我識你咁耐，我知道你個情況，咁你可唔可以同觀眾講下你嗰個情況係點樣？2023年嘅時候7月份咧，我就發現咗自己有呢個直腸癌啦。咁跟住因為我媽媽又有 cancer 嘅，咁我有一個家姐亦都係有 cancer。咁兩個咧都係之前冇乜嘢嘅，但係一做化療之後咧，就兩個都同一情況就一做就走。咁變咗我就有啲少少抗拒咗西醫個醫療方法。咁我當時咧發現咗之後咧，我就一嚟我就直接選擇咗做中醫嘅治療。咁我就做咗3個月之後咧，但係就冇乜反應，因為我諗住3個月左右咧就可以照一次，check 下啲指數啊各樣啦。咁我就用咗3個月時間咧 check 完之後咧就冇分別。咁我就咁啱3個月之後咧，又有第二啲朋友又介紹咗好多方法，因為你知道啦，如果當有事嘅時候，就好多朋友佢哋係好犀利，冇錯，佢去介紹啲佢認知嘅方法去介紹俾你。咁但係講真，有好多種，即係有100種、10000種嘅方法去醫。咁但係有啲人會醫得好，有啲人即係個人嘅適合嘅程度可能唔同。咁所以我就諗住乜都試咯。咁試完中醫之後咧，咁啱3個月之後咧，又試咗第二樣嘢。咁試咗第二樣嘢之後咧，就竟然3個月之後咧，1月份再照咧，個腫瘤由5點幾 cm 就去到8點幾 cm。咁就驚啦，個人即刻話唔好啦，停咗唔試啦。咁又咁啱嗰段時間又有第二啲朋友又介紹第二啲嘢俾我，咁我又再試。咁試咗嗰樣嘢之後咧，由上年1月份到而家我都係食緊嗰隻嘢嘅。咁但係嗰隻嘢咧就可以保持到我相信啊，應該可以保持到我嘅精神啊、狀態啊、各方面咯。咁而嗰陣時係8點幾 cm 嘅腫瘤，到而家咧我係去翻5.5 cm 嘅腫瘤，縮咗好多，就縮咗差唔多一半㗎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好似拖時間拖得太耐喎。咁但係有好多朋友就話，好似醫生頭先見到我都你精神好好咁。有啲朋友直情話你究竟有冇病啊咁。咁我自己都我又唔想拖咁耐，即係好似有少少阻住工作。我自己覺得啊，因為有啲agent 啊，因為我翻咗內地拍嘢嘛，有啲 agent 都話，喂，驚你負擔唔到喎，即係可能即係譬如佢好期要你拍2-3個月嘅，佢驚你個身體負擔唔到，咁所以佢唔敢揾喎。咁變咗，我覺得我應該快啲清理咗佢，然之後再重新做翻我自己想做嘅嘢。但 Peter 唔好介意我問啊，即係其實如果呢個情況會唔會即係譬如生活習慣都有啲影響啊？即係你有冇做手術或者係處理？咁呢個途中可能譬如去洗手間啊，或者生活上面有冇啲咩唔同？呢個絕對有影響嘅，因為我諗醫生都知道嘅，有好多病患者都係咁樣嘅。咁可能佢去廁所嘅次數會密咗啦。即係我自己咧，我嚴重起上嚟咧，可能我一日去成10幾次廁所嘅。哇！即係因為我個腫瘤位置咧係好近個肛門。點解我會選擇唔做手術咧？就係因為我如果要做手術嘅話，我切除咗嗰個腫瘤咧，我就要封咗個肛門，然之後就開一個造口，就孭袋，然之後就整翻㗎啦，就冇得再整翻㗎啦。咁對你工作都可能好唔方便。對我日後生活都，我覺得係可能會有機會俾到屋企人係一個變咗我係負擔。咁不如我試下用其他方法睇下可唔可以去整到。但係我聽講咧，即係有啲報道就話咧，有啲病人咧，佢哋可以保留
視乎翻究竟咧嗰個腫瘤喺邊個位置，係佢嘅大細，亦都要睇下咧本身個患者嗰個體型，同埋咧可能要睇做手術嘅醫生嘅技術啦咁樣。咁所以都個個病情都唔同。即係我舉例，如果有啲腫瘤可能已經生去肛門嗰度啦，咁可能就算我哋同佢做一啲術前嘅電療化療咧，未必話真係可以完全保留到嗰個肛門嘅。咁但係有啲情況咧，可能佢係窄界嘅喎，咁樣樣。咁如果而家呢一刻去做，可能真係要去要做一個人造嘅做口袋啦，咁樣樣。咁我哋都可以去嘗試一下咧，就做一啲電療化療，就將佢縮細啲。咁其實電療化療嘅好處咧，其實我哋主要個目的咧係令到佢局部嘅控制好啲，將個腫瘤縮細啲，令到個手術咧容易啲做，或者割乾淨個機會係大啲。阿 Vita，其實你自己咧咁耐以嚟啦，即係頭先你所講啦，可能一日去好多次廁所，即係除咗成日去廁所之外咧，依家個情況會唔會去廁所都會即係好似屙血嗰啲情況有冇㗎？你話深色嘅會有嘅，係，但係好難分到佢係咪血色咯。係，即係有啲人話深色嘅都已經係有血㗎啦。咁有啲我就覺得我應該見到有血可能會嚴重啲係咪？係咪有出血就會有係比較嚴重咧？其實咧腫瘤係會流血嘅，即係有機會會流血嘅。咁又視乎翻究竟嗰個腫瘤喺咩位置咯。咁如果佢係好近肛門嘅，或者係嗰啲直腸啊、乙狀結腸嘅大腸癌啦，咁其實發現到佢屙血嗰個機會係高啲。咁但係如果有啲腫瘤佢係喺我哋個腸嘅即係開粗嗰啲結腸、升結腸嗰邊，咁可能佢其實去到嗰個排出嚟嘅時候，嗰啲血其實已經分解咗啦，或者唔會俾你見到佢係血咁嘅顏色啦咁。咁所以其實同嗰個嚴重程度就唔係話一定係代表係嚴重啲嘅，只不過我哋話大便出血啦，就係腸癌嘅其中一個表現，其中一個表徵。咁而呢一樣表徵咧，亦都同好多其他病去混淆嘅。最常見嘅就係痔瘡啦，係啦咁樣樣。咁所以我諗其實都唔可以將嗰啲大便出血去掉以輕心。咁大腸癌嘅症狀啦，你可能會有大便出血啦，或者會便完之後仲有便意啦。咁有時有一啲轉變咗嘅大便習慣嗰啲我哋都需要留意嘅。咁我哋休息陣，轉頭翻嚟咧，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直腸癌嘅資訊。轉頭見。根據2022年香港癌症發病數目，大腸癌係香港第3位常見癌症。喺中醫角度，究竟點樣處理腸癌同埋腸瘤呢？余醫師喺中醫嘅角度點樣睇腸瘤呢？喺中醫嘅角度係冇腸瘤呢一樣嘢嘅，不過腸瘤即係而家講嘅腸息肉去到比較大嘅時候，就有機會會出現一啲症狀，譬如便秘又或者肚屙。當呢兩個症狀出現超過1個星期嘅時候咧，好大機會咧係因為腸息肉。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通常咧會用中藥又或者針灸去舒緩、改善或者整走呢啲症狀嘅。咁但係如果腸瘤咧惡化到去腸癌啦，咁喺中醫咧點樣去治療咧？中醫咧，我哋建議係用中藥又或者針灸去治療呢一啲症狀嘅。好多時咧，我哋就會針對一個惡性腫瘤成個治療嘅過程去進行治療嘅。譬如話病人要做手術啦，咁我哋就喺圍手術期嘅時候，去針對病人嘅體質去進行一啲改善嘅。譬如話補氣血啦、補肝腎啊，或者強化佢脾胃嘅功能。當病人做完手術，佢需要做化療同埋電療嘅時候咧，我哋就針對一啲化療同電療可能出現嘅一啲毒副反應去進行一啲配合啦。例如病人會有腸胃嘅唔舒服、想嘔、唔想食嘢，又或者肚屙，我哋就會用中藥同埋針灸去幫病人去改善。喺電療嘅時候，病人咧可能會出現肚痛、大便唔舒服，或者小便有血或者屙血嘅情況，我哋亦都會用中藥去改善嘅。仲有一個情況就係腫瘤去到中後期嘅時候，病人個身體狀況已經唔再適合任何嘅西醫治療，咁我哋都用中藥又或者針灸去改善病人嘅身體狀況，同埋改善佢哋嘅生活品質，令到佢哋咧可以生活得舒服啲嘅。咁但係如果喺生活上咧，即係可能觀眾都會想知道點樣預防咧腸瘤同埋腸癌嘅話，喺飲食方面要留意啲咩咧？首先，我哋要避免中醫所講嘅肥甘口味。
肥即係話一啲炸嘅嘢啦，肥膩嘅嘢，譬如話肥豬肉啊等等呢啲。甘就係一啲好甜嘅食物。口味係啲乜嘢咧？口味就係一啲好濃味，又或者咧好多醬汁，又或者好豐富嘅食物啦。另外咧就係食多啲纖維高啦，譬如蔬菜啊或者水果等等呢一啲食物。最後如果出現一啲症狀，譬如話大便嘅習慣改變咗，有肚屙或者大便有血嘅話咧，要及早去進行治療啦。咁有冇啲咩食療咧可以推介俾觀眾咧？我建議咧，大家都可以試下用一款清腸花草茶嘅，用4款花：金銀花、菊花、蒲公英同埋槐花。將呢4種花咧放喺一個茶袋入邊，然後將呢個茶袋放喺一樽大概1公升左右嘅熱水入面，浸住焗住，咁樣得閒攞杯嚟飲咁就可以啦。1個星期咧飲1次到2次。呢款清腸花草茶清熱解毒、化瘀利濕，可以預防大腸癌同埋息肉。唔該晒袁醫師，保持腸道健康，一齊預防腸瘤同埋腸癌啦！大腸癌係香港癌症最常見嘅癌症之一，造成直腸癌嘅風險因素有啲乜嘢？有啲乜嘢危險警告信號？我哋要認真留意。有咩簡單檢查可以及早發現癌症？米芝蓮1星大廚 Joseph 挑剔傳統韓式料理框架，創新獨特嘅手法令人驚豔。蘿蔔咧就正正可以索。係請講啊！真係咧高顏值嘅黑隊師傅，自助餐第5個女兒，係雞肉料理嘅達人，攞過韓國炸雞比賽獎項，而家為韓式辣雞湯一樣咁出色。好多謝晒先，我通常都係喺 WhatsApp 度咧打開你哋嗰個 Zoom 嗰度嘅啫，多謝。為你精選直播，星期晚9點半，星斑馬威尼斯搶分惡鬥實力勁旅拉素，意大利甲組足球聯賽全城開波。喂，煲劇都攰到咁，因為健康有 deadline 啊，營養對抗 deadline，雅培 Ensure 有齊均衡營養，2星期提升精力，營養夠晒就係最佳狀態。呢碗係你嗌嘅麵，用 Foodpan 大嗌同一碗，嗌到第150蚊。人氣店家特別嘅漢堡扒係唔同嘅，佢有好多汁，好柔軟。創意日式甜品，每逢假日都一直全場爆滿。當地著名特色景點，順道介紹一下。嘅招工茶茶葉已經有超過1200年歷史。跟住我哋一齊樂遊關西，星期日晚10點，Party Free 77台。大腸癌係香港癌症最常見嘅癌症之一，造成直腸癌嘅風險因素有啲乜嘢？有啲乜嘢危險警告信號？我哋要認真留意。有咩簡單檢查可以及早發現癌症？我哋繼續講下點樣對抗直腸癌。介紹翻現場嘅2位嘉賓先，包括有彭浩峰 Peter 同埋臨床腫瘤科專科李慧賢醫生嘅。咁啊 Peter，嗱頭先聽你講咧，你點解一路都唔考慮去即係做其他嘅，譬如話電療化療嗰樣嘢咧？你係驚乜嘢啊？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啦，因為我有前科啦，我係媽媽嗰啲親戚啊都係咁，但係有一樣嘢就係我而家都係㗎，佢係向下縮，佢唔係向上，即係佢唔係下邊向上縮。係，如果佢喺下邊向上縮嘅話咧，咁我距離個肛門遠咗咧，我就可以做手術切除佢。係，咁但係其實我想問下醫生係咪佢唔知道點樣可以縮由下邊縮上去，或者係上面縮落嚟嘅喎，係嘛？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其實你唔可以話預計或者係保證嗰個腫瘤係點樣去縮啦。咁但係的而且確咧，做電療化療咧，其實就係有一個機會令到個腫瘤縮細。通常咧個腫瘤如果咁低嘅位置啦，好多時咧都即係未必話真係一個好細嘅腫瘤啦。咁我哋嗰個直腸嗰個盤骨嗰度其實好窄噶嘛。咁我哋都好想咧將來啦翻發個機會細啲啦。咁所以電療化療其實個好處，除咗你話有機會可以保留到個肛門之外，另一樣嘢其實就係等將來嗰個局部控制好啲，
等佢翻拍個機會都細啲嘅。咁係咪電療同化療要同時間一齊做嘅？我哋通常都係同時間去做嘅，即係除非嗰個病人可能真係未必話接受到化療啦，即係譬如我哋估計佢個身體狀況都係比較弱啲嘅，未必話承受到個化療嘅。咁但係一般咧，我哋都其實會夾埋一齊做。而副作用嗰方面咧，我哋亦都見到都唔會話真係話太過辛苦，因為我哋醫生其實會覆診㗎嘛，會睇住個病患者個情況㗎嘛。咁我諗 Peter 你聽完應該都冇咁擔心啦，都即將會做啦，知道即係呢個手術係咪？其實我都有排咗時間，嚟緊都會做，淨係做電療嘅。咁我希望可以再將個腫瘤縮細咯。即係我醫生話就係，如果係真係佢香腸縮嘅，咁我咪可以做到手術，我將佢切除咗佢，咁就會比較冇咁擔心啲咯。嗱 Peter 其實當時啦，即係去到2023年嘅時候，你發現嘅時候咧，點解會去求醫咧？即係啲咩症狀啊？嗱，其實嗰陣時發現咧，就係因為我成日都就係學下醫生話齋，我個排便有變化啦。咁我係去廁所咧，去嘅排出嚟嘅嘢咧係比較爛嘅，同埋個時間性比較耐，即係可能成個月都係咁樣。咁跟住一照就話品肛門咧就有個腫瘤，咁跟住就再 check 咯。咁然之後就 confirm 咗係 cancer 癌咁樣咯。一樣嘢就係即係除咗直腸癌啦，大腸癌呢個問題啊，醫生啊，大腸癌佢哋嗰個嘅病徵會同直腸癌一樣係，譬如改變咗佢哋嘅去廁所嗰個習慣啊咁樣。都會係相近嘅。咁不過我都想講多一樣嘢，就係咧早期嘅 cancer 咧，其實係冇症狀嘅。咁有一段時間可能佢哋係冇乜特別嘅變化啦。咁直到咧真係有症狀去睇醫生嘅時候，可能有機會已經比較期數高少少㗎啦。醫生其實我哋要點樣即係注意到咧？好難講，好似你冇症狀去預防，你點樣做法咧？其實而家咧都有啲叫做大腸癌嘅篩查計劃啦，可能大家都會聽過啦。咁政府都有幫50歲到75歲嘅人士啦，去做嗰啲大便嘅隱血檢查。我都想講一樣嘢咧，就係篩查呢啲計劃咧係俾冇症狀嘅人去嘅喎。咁但係如果有啲人佢已經有血啦，或者已經有唔舒服啦，就唔係去呢啲普查計劃，係直接去揾醫生。可能要做嘅檢查咧，就真係可能直接就要去做呢啲腸鏡啊，或者掃描啊之類嘅。我知道預防大腸癌啦，或者直腸癌，通常都係可能要食多啲蔬菜啊，保持腸道健康㗎啦。咁其實 Peter 當時你即係你可能即係咁多年嘅習慣，會唔會都係可能比較少蔬菜咁樣咧？其實我自己都有注意蔬菜都要有嘅，咁但係咧，因為嗰段時間其實我發現2、3年之前咧，就一路都喺內地度做嘢。咁就因為嗰陣時有疫情啦，咁我就要留咗喺內地，咁就自己又唔識煮嘢，咁啊成日叫外賣。咁我覺得就係應該係食得外賣會比較多咧，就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咯，即係身體又會差咗啊各樣咯。加工肉同紅肉咧已經證實咗同大腸癌係有拉楞嘅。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我哋亦都要減少去食用，甚至可能就唔好日日食。我估可能你嗰啲外賣啦，好多時我哋都係啲加工肉啦，例如係腸仔啊、火腿啊嗰啲會比較多啲啦。咁所以呢方面我哋就可能要留意咯，亦都要做運動。因為肥胖啦、唔喐動啦，其實都係同大腸癌係會令到佢風險增加。另外就係食煙飲酒嗰啲就唔使多講啦，呢啲就我哋都唔建議去做啦。Peter 咁我知其實你而家都好正面咁去面對呢個病啦，有冇啲譬如屋企人或者有冇啲咩支持去俾到你咁樣一路去堅持落去咧？佢哋都好支持㗎，即係如果譬如我有啲咩事啊，佢哋都會陪我去睇醫生啊，或者係所以其實我都好多謝啲屋企人，我又唔想令佢哋擔心，佢哋亦都表現到唔會話好擔心嗰隻，但係就即係感覺到佢哋係關懷嘅，咁但係冇辦法，我覺得病人始終都要自己面對呢樣嘢，即係你開心啲面對會比較好啲咯，因為唔想佢哋太過擔心，當佢哋太過擔心嘅時候咧，佢哋可能會去揾更多嘅資源翻嚟，即係話譬如你唔好食呢樣嘢，再唔食我就咩嘢都唔使食，真係直接反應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家人又要體諒，即係
自己又要放鬆個心情，係咁就大家都冇咁辛苦。乜都揀，乜都啱。祝你早日康復，好，多謝。嚟緊繼續拍劇，希望一定嘅。唔該晒兩位。多謝。嗱，都提醒觀眾啦，年滿50歲就可以免費參加政府嘅大腸癌篩查計劃啦，大家可以留意下啦。聽講咧，有隻朱古力咧可以抗氧化同埋抑制食慾添㗎喎，唔知你哋知唔知係邊一種咧？Anson 啊，聽講咧黑朱古力咧可以抗氧化同埋抑制食慾㗎喎，係咪真嘅咧？原來都真係嘅喎。首先講抗氧化啦，咁原來咧黑朱古力入邊咧就有好豐富嘅類黃同嘅抗氧化物，咁其實咧都有助咧減低啲長期病患嘅風險嘅喎。咁至於抑制食慾咧都真係嘅喎。原來咧見到食咗黑朱古力之後咧，我哋身體嗰個飢餓素嘅荷爾蒙咧就會減低，咁我哋咧就會冇咁容易肚餓㗎啦。同埋咧佢對呢個血糖咧都有穩定嘅作用，咁個血糖咧唔會大起大落咧，都冇咁易肚餓㗎。咁我哋係咪可以食多啲黑朱古力都冇問題㗎？其實咧，黑朱古力啦、牛奶朱古力啦、白朱古力啦，佢哋個卡路里咧其實係相若嘅咋。大概咧100克度嘅呢幾類嘅朱古力咧，其實咧都有成2碗度嘅飯㗎啦。咁咧，如果成日覺得黑朱古力健康啲嘅話，食多啲咧，咁咧個脂肪咧都會食多咗啦。因為咧咁多種嘅朱古力嚟講咧，個朱古力越黑嘅話咧，其實佢個脂肪含量咧就會越高㗎啦。咁以85%嘅黑朱古力嚟計啦，100克入邊咧，其實講緊咧已經有9茶匙嘅脂肪啦。咁如果牛奶朱古力嚟講咧，100克咧入邊都有成6茶匙嘅油分嘅啦。咁如果白朱古力嘅話咧，就再多少少啦，係7茶匙嘅油分。所以咧，成日覺得健康啲嘅黑朱古力咧，其實係最高脂肪嘅。仲要咧咁多種唔同嘅朱古力嚟講咧，入邊咧佢嗰個壞脂肪嘅含量咧，60至到65%咧都係壞脂肪嚟嘅。所以咧真係要少食多滋味啦。另外咧，成日覺得黑朱古力健康啲咧，因為咧就覺得個糖分低啲。咁的確咧，黑朱古力個糖分係最低嘅。咁100克嚟講咧，大概咧就3茶匙度嘅糖，其實都唔少啊。咁但係咧，如果白朱古力同埋牛奶朱古力嚟計嘅話咧，嗰度咧係有成11茶匙嘅糖啊。所以真係要小心揀啊。不過咧講到尾咧，其實咧，如果嚴格嚟講咧，黑朱古力咧都係相對好啲嘅，因為咧佢入邊咧嗰啲嘅微量營養素，譬如係鋅質啊、鎂質啊、鐵質啊等等咧，同埋嗰個類黃酮咧，都會係3隻嚟講咧係最高嘅喎。但係咧，我真係好中意食朱古力㗎，咁有冇啲咩 tips 啊？如果你買朱古力嘅時候咧，最好咧就買啲咧獨立包裝嘅朱古力啦。咁佢每一個包裝咧就越細咧就越好啦，咁啊方便你咧容易控制嗰個分量啊。但係咧唔好咧開完1粒又1粒啊，1、2粒咧就好啦。朱古力係真係好好食嘅，不過咧真係要聽 Anson 咁樣講，食1、2粒就好啦。整容熱門話題。係咪有一種年輕化嘅趨勢？唔係淨係整容㗎，多咗一啲叫微整形，整體上係咪好正面嘅？粗俗啲講啦，甚至乎有啲牙齦下垂啊，係影響你緊日常生活，譬如嘅翻學校係俾人哋笑。佢個自信心係咪淨係源於個外表，如果有啲心理依賴？例如你去學